大家好，我又聽下邊度掌聲多啲先，學下小明哥，邊度多啲啊？好似全部都多喎，4件都多喎，多謝大家，多謝。嗱，阿詹 Sir 咧喺樂壇咧，大家都好敬重佢。咁我同阿詹 Sir 嘅淵源咧，就係喺80年代。80年代嗰陣時，我諗好多都未出世啊！今晚嚟得聽嘅咧，我諗都有翻咁上下。唔係80年代咧，嗰陣時咧就流行武俠劇。嗰陣時我就拍咗好多電視嘅武俠劇。喺嗰陣時有頭先小明哥同埋阿葉振棠哥哥咧唱嘅《大俠霍元甲》啦，《大地恩情》啦，《大內群英》啦，太極張三豐啦，《秦始皇》咯，要數落仲有好多，都係阿詹 Sir 填詞嘅。嗱，詹 Sir 咧，佢嗰啲歌咧，大家唱到依家仲有人唱，仲係好多人中意聽嘅。但大家又知唔知道電視劇詹 Sir 寫得最多嘅應該就係我拍嘅電視劇啦。真㗎，頭先數咗咁多套啦，咁就所以今晚咧真係有幸可以企喺呢度，同咁多位有份量嘅歌手一齊。其實我真係好驚㗎，大家有冇發覺啊？大家有冇發覺今晚喺度唱歌嘅個個都係專業歌手嚟㗎，得我一個演員咋？所以我真係好多謝詹 Sir 同埋大會俾我今晚一個好嘅機會，多謝。最後仲要多謝我哋嘅麥老師同埋佢哋嘅團隊，多謝晒，辛苦晒你哋啦，咁多人。嗱，跟住落嚟，我諗大家都等咗好耐㗎啦，唔係我唱我想唱多啲啊，不過咧太多歌手太多啦，詹 Sir 好多歌，跟住落嚟呢兩位咧，大家等咗成晚，係邊一位啦？俾多啲掌聲啦！俾多啲掌聲！